昨夜那份爱，失去像涟漪，还到告别了的笑容，今天再度将我轻轻关注。问这快乐为何来去如飞。 Hello， 大家好，我是 YY， 今天是2023年8月23号香港时间下午3点几钟。是啊， YY 呢好耐冇正正经经静静地咁样同你哋录音啊，录音录影咁样开条片出嚟啦。上个星期呢虽然开咗有两条片啊、topic 咧都係比較生猛啲嘅嚇，咁、啊、不過咧就係、是、一個嗰啲外景片嚇，咁 所以咧就係喺度試麥嚇，咁所以咧就係、是、應該虐待咗你哋隻耳仔嘅，咁我就暫停一下外景先，因為未得閒住嚇咁樣啦，咁咧就係、是、今日咧就俾呢條片打尖先。其實我手上面準備了另一條片，日本內是上個星期已經整好了的了，不過呢就是未有時間錄出來、啊、但是呢我今天到我錄的時候我覺得不好錄，都是被恩妮依依恩妮姐姐的、合意呢去打下尖先、啊、所以今天的、八字分析呢就是做恩妮姐姐的、啊、這樣咁咧就話説咧，我唔知係咪個個觀眾都知最近嗰啲娛樂新聞發生啲咩事啦嚇咁樣，咁咧就當我做一個嚇、啊、即係將大家put on the same page 先啦嚇咁樣，咁咧就話説咧阿李文就早前走咗啦，咁咧就即係佢都即係都係帶有抑鬱走噶啦咁樣啦，咁咧其中咧就係、是、呢兩日咧就。有一段片咧，就係去年有人係影到阿李文喺呢、這個中國好聲音去年嘅嗰個錄影嘅節目裡面咧嘅其中一個，當然係冇擺出鏡頭嘅一啲即係一啲片段啦，就見到阿李文咧就係即係。喊住咁樣投訴嚇，投訴一啲導演啊，或者係背後嗰個製作相關嘅唔公平咁樣啦。咁咧就係咁因為阿李文都係即係帶有抑鬱，即係本身帶有抑鬱啦嚇咁樣，咁所以大家都好關注佢嗰、那個即係。究竟不開心是哪一度，而又出了一條這樣即是他的哭訴片之後呢，那阿恩妮呢就作為他即第一個啊扶靈牌頭那個啦、啊、即是 the best buddy 啦、啊、這樣，那就阿恩妮呢就走出來就罵呢、這個中國好聲音這個節目呢就出現有嚴重的欺負，咁樣欺負阿李文咁樣啦，咁啊阿欣妮咧呢幾日仲日日出嚟轟炸咁樣啦，嚇日日就拖啲名字出嚟嗰只咁樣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就係、是、咧就係、是、為阿欣妮咧嚇好即係幫阿李文呢個好打不平咁樣啦，咁啊所以我就開條片咁樣，咁就呢首歌咧係啊欣妮唱嘅嚇《最後的玫瑰》，一首非常之優美的歌，咁樣我都好中意，好耐噶啦呢首歌嚇，咁樣1980几年嘅歌嚟嘅，咁咧就好啦，咁咧 so far 咧而家咧阿欣妮咧就拖咗出嚟咧嗰啲名咧，就其中咧就有或者都有好多有啲其他嘅願意走出嚟發聲嗰啲咁樣咧，就都即係開始揭露有啲名啦。早幾日咧就有啄住李克勤啦，因為好似喺當日嗰個節目嚟講，三個導師，李文係一個啦，李克勤係一個啦，好似話梁靜茹又係另一個嚟嘅，如果我有講錯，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欄嗰度咧，去補充。咁咧就係、是、就話咧李克勤都係其中一個導師，但係佢冇站出來嚇，冇站出來去講嘢。咁咧而阿梁靜茹咧就見到阿李文喺個節目錄影嗰陣時咧冧咗咧，係話有走出嚟扶嚇咁樣咯。咁咧就係、是、所以喺呢單嘢裡面咧，早兩日咧就出現李克勤咧。就俾人話佢係既得利益者啦，因為好似係
李文裏面投訴話低分個學員就有得再唱，高分個反而冇咁樣啦。咁咧，好似文書咧，低分個學員有得唱嗰個咧，係李克勤手下嗰啲即係唱呢、這個參加比賽嗰啲學員咁樣啦。咁啊，李克勤就被 Bling 冇走出嚟，話佢係幫兇啦。咁啊，而另外咧就尋日係啊，尋日今朝咁，我見到咧嗰、那個副導演咧。一位女子叫柳麗啊，咁咧就係、是、都俾人刮咗出嚟嚇咁樣啦。咁好似內地嗰啲觀眾咧，都係即係喺度幫手，好似幫手喺度起佢底嗰只咁樣樣。OK，anyway 啦，係啦，咁啊件事仲喺度繼續發酵啦嚇。咁咧我就會呢度有 before 開始講呢個八字之前有兩句啦嚇，有所謂。不公平可以殺人的、unfairness 知情而不站出來講嘢的話就是幫兇，咁咧呢啲都係即係同啲個人有冇良知啊有關係咁樣啦。咁咧就係、是、千祈唔好以為即係、我冇講，我冇出嚟講嘢，即係所謂叫明知情，我冇出嚟講嘢就可以置身事外，可以係即係即係冇事啊。其實呢啲都要預未來有些報應會出現的，你不知道怎樣來的。但是通常呢、以我即係咁講啦，合意的人呢天總是會安排一些福報給他們的，所以我估呢即係、我都看看欣妮姐姐準備接一些正的天牌給她的禮物啦、咁樣她還在發緊功的，我想她供到去看看他供到去哪個位置，或者這樣說。那我今天這條片就會講俠女、這位俠女的特殊的命局、包括呢他、即人生的曾經遭遇過的一些光芒四射的 時代之外的一些 hardship 啦、這樣那就這裡先賣個廣告先，大家如果第一次因為欣妮這個 topic 而入來我 YY channel 第一次看我的片的朋友呢，我就多謝你們 click 入來我的片呢。我這個 channel 本身就多講一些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相關的話題，所以大家如果對這些 topic 是有興趣的話呢，記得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跟旁邊的小鈴鐺，咁等我有新片到嗰時可以通知大家睇。咁另外我亦都有接開八字風水則一改名嘅，咁呢啲生意，咁若果你哋想揾我幫手嘅話咧，就可以留意我片頭有條巴嚇，轉下嗰條巴咧，巴上面有我個 email 喺度噶啦，咁你可以留言喺個 email 嗰度，咁我預半日時間到啦嚇，咁咧就會出嚟回覆大家噶啦，咁樣。跟你打下架那些這樣啦。好啦，那就欣妮的八字，好開播啦。1953年出世，1953年2月20號澳門出世的，那呢就是個八字呢就是這個龜字甲寅寅寅咁樣啦。咁咧就佢本身咧就係、是、一個奧地利加上海人嘅，即係一個混種混血兒嚟嘅嚇咁樣。咁咧所以咁靚女啦嚇，咁大眼啦嚇咁樣樣啦。咁咧就爸爸咧就係、是、奧地利人。咁咧就文説咧就係、是、爸爸喺佢即係細個嗰陣時已經同佢媽媽就分開咗，咁所以佢係同養父一齊一齊成長咁樣啦。咁咧就係、是、我開佢嘅八字睇嗰陣時咧，一開初嗰個 initial 嘅 image 咧，就已經好快就睇到佢讀書應該係好唔錯，兼且咧係文字型嚟嘅咁樣啦。咁所以後屘我就再睇一睇佢喺個 wiki 上邊嗰、那個對佢年青時嗰個背景資料，睇翻原來咧佢係真係讀書人喎、佢其實咧係入咗去台灣咧，而家叫做唔記得咗叫咩大學啊，冇寫低。咁啊，當年咧就叫做世界新聞專科學校五專裡面讀嘅，咁我估佢都係專攻世界新聞啦。咁咧，然之後咧就係、是、再之後。讀到中途咧，再轉入去中國文化學院嚇，咁樣去讀嘅。咁咧就
中國文化學院，我唔敢肯定佢係咪台灣喎，但係前邊呢間就係台灣噶啦，咁樣咧。咁咧就 anyway 啦，就會見到佢係即係喺嗰個年史，因為佢1953年喎嚇，嗰啲時代女仔讀書，佢屬於讀得多噶啦嚇，咁樣咯。咁同埋似乎係即係揀嗰啲文字性嗰啲去讀咁樣啦。好啦，咁佢個八字咧，於我嚟講咧，就佢好幸運啊！佢有一個食神干六格出現咁樣啦。咁咧就係喺我嘅睇法嚟講咧，個八字咧就係喜用金，刺用土，再刺用火嘅嚇。咁所以有呢啲咁嘅箭嘴喺度咁樣啦。咁我咧就今日條片咧就會圍繞住咧佢有啲事蹟咧，就喺佢1970年尾至到80年嗰啲時代咧，火紅這個港台樂壇呢那些輝煌時間啦，咁啊，另外佢涉及佢77年同富星結婚啦，83年咧富星即係佢丈夫啦，就係交通意外身亡咧，係喺當年咧係屬於非常之轟動嘅一條新聞嚟嘅，因為佢嗰陣時好紅，咁咧佢嗰個即係嗰件事又突然間咁突然咁樣走出嚟咧，咁會。即係好即係轟動中港台啦，咁就而再之後佢再有一啲都係相當犀利嘅新聞啦，就係其中咧就係佢生咗佢個女咧阿 Melody， 咁咧就係咧佢嗰陣時生咧，啲人咧話佢都唔知係唔係。即係富星死咗，然之後轉頭就揾過另一個男人，咁後屘咧佢解釋翻咧，其實咧係啊富星咧喺美國我唔知富星留咗佢啲精子雪凍喺邊度啦，但係總之咧就係阿恩妮咧係去美國嗰度咧係人工受孕咧。富星留低嗰啲精子，咁咧就所以喺1987年咧就用嗰個雪精咧係生咗佢個女 Melody， 咁咧就好似聞說 Melody 而家咧係做嗰啲演唱會。譬如幫阿欣妮做嗰啲演唱會嗰啲監製啊，類似咁嘅樣嘅，咁咧就我會咁樣睇啦。去到呢度嚟講咧，就屬於咧食神強都唔使驚絕後嘅，大致上除非食神遇到有啲攻擊咁樣解啦嚇，咁樣咁可以話係個男人唔享樹啊，都生到仔俾你睇啊嚇，就係咁樣樣。咁咧就以前有講話，哎呀為福女好慘啊，這個直情。呢、這個女啊，阿 Melody 啊，直情唔係話啲咩遺福唔遺福啊，直情係完全嚇、老豆走，老豆走同佢出世相差幾年嚇咁樣樣啦，咁啊即係同親生老豆走相差幾年，咁咧感覺上咧生佢出嚟咧，唔係嗰啲咩遺福女好慘啊嗰啲咁樣啦嚇、就覺得好陽光。好陽光，覺得當年咧，阿欣妮咧係屬於走在時代尖端嘅女性。就算今時今日啊，如果真係即係有女仔係用呢個雪卵又好、雪精又好，去生到個 BB 出嚟啊，都會覺得佢哇都好 trendy 啊嚇，好即係好用盡嚇，即係今代的科技啊嚇咁樣樣啦。何況而家咁樣講，1987年喎，幾多年前啊？嚇，成30年前有喎嚇咁樣。好啦，咁咧就今日咧下邊呢條。這一節呢就會圍繞住呢這幾個 point 呢去講返啦，就係1977年呢佢個大運呢丁字嘅，因為呢這段時間呢其實全部發生喺佢個丁字運咁嘅，咁呢就係、是、首先呢佢個丁字運呢一拍拍落去佢嗰個八字，其實我呢度有你大家可以抄低呢度啊，佢個大運就係呢個當時嚇，嗰個八字就抄低嚇。OK， 好啦，咁當時咧係我會咁樣睇啊，欣妮咧佢個夫星咧本身咧係屬於一個叫做藏罡型嘅夫星啊，個藏罡咧藏咗喺個年支子火嗰度咧嚇，咁啊所謂咧自中庚金丙卯藏，咁佢個副官卯土，
官星咧就屬於比較微弱啲，但係佢係有官星嘅。1977年咧，佢係行開始行咧丁字大運，兼且嗰一年係行丁字年運嘅，所以係雙丁字出現，就出現咗咧一個財星官煞運，就為咧阿恩妮咧就帶。嗰個命局咧，帶多個 friend 咧，俾佢嗰個年之字啊。咁啊，以我個角度睇咧，就係屬於叫做一個官星咧出現被引動，一引動咧就一入1977年呢個大運咧，就出現咗結婚呢個狀態啦，咁樣啦。咁咧就因為個官星被引動嘛，咁所以咪結婚咯嚇咁樣。咁啊之後咧，亦都喺嗰個該個大運嚟講咧，佢係連環星咁咧，一二三四五咁咧，去連續咧行一啲強金啦、強火土運嘅咁。咁咧就除咗喺77年呢個結婚之外，78年咧就佢唱《奮鬥》亦都係好紅啦，紅遍香港啦。跟住79年咧就有呢個唱《明日話今天》。咁咧就屬於呢個階段咧，屬於佢個人生係最順啊！無論喺事業上邊啊，或者係嗰、那個即係嗰、那個夫運方面咧，都係極度順暢咁樣。咁一直咧就去到點咧？開始咧82年嗰時候開始出現有少少水味啦。83年嗰陣時咧就係出現咗呢、這個。癸亥年嗰陣時咧，喺應該我相信應該係喺阿父星走之前咧，嗰陣時都仲順緊咧，就係唱呢、這個同羅文唱呢、這個《射雕英雄傳》裡面鐵血丹心啊！問世間是否此山最高？嗰個啊嚇，咁呢首歌都好紅，後屘係被認為係華語即係華語界。近呢一個 century 其中嘅十首大歌裡面嘅其中一首歌嚟嘅嚇，咁樣啦，咁咧就係、是、順到佢嗰個位，然之後咧就喺當年嘅年中咧就出現咧阿父星咧就遇到呢、這個交通意外身亡咁啦。咁咧其實我睇翻咧當年當時嚟講咧辛亥年嚇，我講緊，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框辛亥年嗰陣時咧就除咗係正值亦都係佢當時嗰個大運行緊丁字之外啦，咁咧其實一拍落去咧佢嗰個夫星落於佢個年柱季字咧，就出現咗一種咧非常之強嘅衝克嘅狀態。咁除咗基本上將丁字呢個 body 帶入嚟嗰個優勢衝走咗之外咧，亦都係出現咗對佢個夫星咧有致命正面嘅攻擊情況下，就出現嗰、那個丁貴衝啊、自害衝啊嗰啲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是、都即係唉冇辦法。撞埋一齊一啲嘢，再加上咧佢個八字咧本身咧個底子咧，即係恩妮本身嗰套八字個底子咧，佢屬於咧喺個年運裡面嚟講，年柱裡面嚟講咧，即係包埋喺個夫星喺裡面啦，本身係入咗空亡嘅，而佢個大運咧當時咧亦都係入空亡，所以其實咧出現相當強嘅信號咧，係話俾我聽喺佢嗰個。大運期裡面咧，係嗰個夫君出事，只不過咧就係個八字咧就唔能夠可以好就咁睇得到究竟個夫君係點樣去出事，反而可能係喺阿父星個八字可能會睇得到，不過我就今日未涉及去到太長啦，如果咁樣，係啦。咁 anyway 啦，咁就我哋即係呢啲前塵舊事啦，我哋睇翻未來啦，未來現在大致上咧，佢就會行一啲利佢嘅運啦，嚇金水運嚟嘅嚇，屬於好利佢。咁咧就係、是、即係成個大運都係利佢。咁佢因為佢本身個底子係食傷干六甲啦，咁我又唔見有一啲
即係本身個命格上面唔帶有一啲特別嘅衝克啦，除非你遇到啲年運或者大運咁樣解嘅啫。咁所以佢大致上咧都會係嗰啲即係學玩樂會有錢用啊，同埋佢個八字本身都俾我感覺到相當聰明嘅嚇咁樣咯。咁咧就所以我會話咧，佢未來日子咧這位合女咧都係會令人哋羨慕噶嚇咁樣。係啦，咁我呢度俾個祝福啦，希望咧恩妮姨姨、恩妮姐姐咧就係啦，即係多謝佢為為呢啲咁嘅事去出嚟好打不平，即係有時佢即係有啲人走出嚟做呢啲嘢咧，個感覺咧有時唔係話淨係幫佢前邊即係受害嗰個人啊，有時係覺得咧就係、是、想見到人應有嘅質素咯嚇，喺佢身上邊咧，咁我哋咧就見到啦咁樣。好啦，咁啊今日暫時咁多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咁啊若果記得如果有身邊有啲朋友都係關注呢一件事件，中意欣妮姐姐嘅話咧，咁啊可以咧就將條片 send 俾佢哋睇。多謝大家。